好嚟㗎，即係唔話俾你聽，我而家喺 Central World 咧，你都以為我係去咗香港迪士尼樂園。不過我覺得佢有啲 style 咧係抄，係咪可以話抄咧？即係 similar 咯，同呢個杜士 Central 咁樣。我哋香港人就要爭氣啊！哇，你睇下幾大塊，喂，幾大塊又剪咗，鹹鹹地又甜甜地咁樣，幾得意喎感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MyKayLab 嘅 YouTube Channel。每逢大時大節，特別係嚟緊 Christmas 咧，大家嚟到 Bangkok 咧，一定會經過 Central World 㗎。咁啊，除咗睇我後面嗰棵嘅聖誕樹之外咧，我相信好多朋友仔咧，每年都會好期待咧，究竟 Central World 仲會同邊個品牌去合作嘅？咁今年咧就同迪士尼合作啦。咁啊，你見到咧今年嘅裝飾咧，同埋嗰啲屋仔咧，覺得好得意，好 into details 嘅。好，今日我都帶大家去 explore 下先。咁靠近 Apple Store 呢度咧就係個入口嚟㗎，大家見到咧好 specifically 咧佢 mention 咗係香港迪士尼，好熟悉咧，大家係咪？好，一齊去先。哇！今日係 weekday 都好熱鬧下喎，其實。即係唔話俾你聽，我而家喺 Central World 咧，你都以為我係去咗香港迪士尼樂園。好似將迪士尼樂園嘅一部分攞咗過嚟。咁呢一度咧，佢有7個唔同嘅 houses 啊，或者唔同嘅 theme 啦，咁都有唔同迪士尼 brand 喺度嘅。即係譬如可能 Mickey and Friends 啊、Toy Story 啊咁樣都有。ก็ยังเรียนมากมายต้องมีว่าให้มากินนะคะแวะมาลองได้เลยค่ะน่ารักมากๆมีตัวเมียคอยต้อน 好嚟㗎！呢個 Mickey and Friends 我見到好多人頭先入去睇，等我入去睇下佢有啲咩買先。ธีมเล่นอะไรบ้างเขาก็มีตัวโชว์อยู่ทางด้านนี้นะคะ 有公仔熊。ว่าด้านในของเล่นมันน่ารักมาก 咦？又唔係話超貴喎，啲價錢都 OK。 Back to the heat in mid-July, I was driving outside to Nat King Cole. Everybody was asking why. 行開 Central World 咧，你哋都會應該行埋機爽啦，同埋呢個嘅 Central 切窿嘅。咁咧趁住而家咧就係聖誕節，都想睇一睇佢哋嘅聖誕裝飾今年係點先。Acting red and green, then Santa decided to give me a ring. Okay, Boomer. And he said, "You've been good, but I." 嚟到 Central 切窿咧係完全第二個 feel 嚟嘅。頭先機爽又好 ，Central World 又好，呢度咧係勁 bling bling、勁金色嘅一個 Golden Christmas 咁樣樣，但係成件事係靚仔嘅。不過我覺得佢有啲 style 咧係抄，係咪可以話抄咧？即係 similar 咯，同呢個杜士 Central 咁樣。近排好多嘅香港品牌咧，我發覺咧就同好多泰國嘅公司啊或者嘅餐廳合作嘅。咁亦都有啲咧就係成個香港品牌搬嚟泰國嘅。今日咧其實我又好開心啦，就被邀請參加一個咧係長興記，大家熟悉嘅長興記咧嚟咗泰國呢一度啦，咁就試一試佢嘅喺度嘅生煎包嘅。咁希望咧佢係可以保持到香港嘅原汁原味。嚟到呢一度咧就係大家好熟悉嘅1樓嘅 food court 嘅位置啊。其實長興記咧就係呢一個位置嘅。咁隔離就係金記燒鵝啦。咁見到咧大家有其他朋友仔、傳媒朋友仔已經攞晒燈光啊，勁多鏡頭，咁就係代表我嚟啱地方啦。今日咧就係 Media Day 喺度，到咗啦。Hi 你好啊！我哋今日一齊去食長興記生煎包，生煎包。你喺香港應該有食過係嘛？有食過，荃灣同埋尖沙咀店。有食過，哇，勁喎！好 ，Let's go。其實佢都有4種同埋生煎包呢度。香港係咪多啲啊？定話都係差唔多？我唔記得咗啦已經。跟係嘛？跟住佢仲有一個皮蛋豆腐，正。我哋頭先嗌咗超多嘢，不過嚟咗3樣先啦。咁咧有我哋好熟悉嘅皮蛋豆腐，上面有肉鬆，跟住一個咧就係咖喱牛展湯麵，誒有豆腐添喎，好靚仔喎成件事。跟住仲有一個飯，煲仔飯咁樣樣，係哇好熱。即係佢應該好好味。係嘛？佢依度咧，其實佢有2樣嘢俾你撈埋嘅。一個係一個飯焦嚟㗎，係嘛？一個飯焦啦，跟住一個就係烤肉。咁咧，因為小弟就唔食蟹嘅，所以呢個重量就交俾 Lee 嚟啦。係啦，冇錯，你撈佢先啦，撈起佢。係咪真係咁樣撈？應該係咁樣，係應該係啦。我哋香港人就要爭氣啊！OK。哇！佢啲蟹肉都幾大粒下喎，
都幾大粒下喎，撈起佢啊！好似過年咁。其實佢啲汁係同嗰啲飯個比例係啱啱好嘅，即係有啲咧係佢會太多汁，跟住好少飯啦。而佢呢個係個汁同埋個飯都比例啱啱好，即係你唔會太過好濕啦，或者唔係好乾。佢個飯都好乾身嘅，好香喎！你要試一啖咁樣。跟住就得下呢個係咪？係啊，其實幾靚仔嘅，即係如果我食得鹹咯，我係靚仔係咪？都係。你試下先。Let's try。佢啲飯焦加埋啲即係有啲蛋黃醬。OK。咁咪好味係嘛？咁咪香嘅。嗯，同埋加啲飯焦咧，嗰日即係你咬落去嗰時候脆口嘅感覺。有口感嘅，即係佢唔會真係飯咯，即係好似烤脆脆加飯，跟住蟹肉咁樣又啖啖肉咁樣。冇錯，你都唔記得啦。攞嚟飯，你試蟹，我試呢個嘅牛展肉啦，因為我食得牛嘅。有冇見到我捲變嘅手帕好似捲意大利粉咁咧？咁樣係方便啲嘅。好，試下先。哇！你睇下幾大塊，喂，幾大塊牛展肉。OK，嚟喎，試下佢湯先。香港風味嘅。麵都係爽口嘅喎，佢唔會淋晒。其實咧，頭先我揼晒嗰啲嘢嚟咧，我就驚佢哇會唔會淋晒，又唔會喎。試埋佢牛展肉先，好好味，真係香港食嗰啲牛展肉。今日係咪唔知係咪香港師傅喺度整？我見到應該有個香港師傅喺度。完全係香港100%正。交俾你。搞掂咗頭先嗰咖喱牛展麵啦，加呢個嘅蟹飯之外咧，試下佢嗰個皮蛋豆腐肉鬆冷盤先。你通常係分開食啦，整散去食定點食啊？夾埋一齊食。哇，高超啊！呢啲我就可能拍散佢少少食嘅，連晒呢個肉鬆同埋皮蛋。OK。我試咗先啦，豆腐幾好食喎，好中意呢個。個豆腐好滑喎。皮蛋係，其實我好耐冇食過皮蛋，我已經唔記得咗個味係點樣樣。不過就呢度其實真係好少會食到豆腐同埋皮蛋嘅嘢咯。係啊，你要因為要識整嘛，即係你識點樣去處理佢。個肉鬆都好味，肉鬆唔知係咪泰國嘅肉鬆咧？佢呢一度咧，除咗嘢食之外咧，飲品咧都比較 refreshing 嘅。咁佢呢度有一個叫提子嘅 smoothie 啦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個啦，呢一杯梅嘅 smoothie 嚟嘅。試下先，鹹鹹地又甜甜地咁樣幾得意喎感覺。主角終於嚟啦，終於等到我哋嘅生煎包啦。咁咧，其實呢一間長興記咧，佢有3隻口味嘅，最主要一個就係 signature 嘅 pork bun 啦，第二個就係麻辣啦，第三個就有 truffle。truffle 應該整緊嘅而家，咁我哋先試下麻辣同埋 signature 嘅原味豬肉生煎包先。我哋用呢個哇好多汁喎，你睇下，OK。都係應該有幾多豬肉嘅，等我試下先。可唔可以一啖咬咯？一啖食晒應該唔得，2啖啦。試下先。佢嗰隻新鮮嘅生煎包啊，你係 feel 到佢個豬肉同埋煎嗰個位、脆脆個位咧，生煎包最精華嗰位咧，係做得好好啊，好脆好香口。豬肉咧係啲啱啱好嘅。我啲汁都係好香，其實真係好似香港食生煎包。到你呢個超級粉絲試下啦，睇下係咪原汁原味。既然你遊覽過呢個荃灣同埋尖沙咀店，今日嚟到呢個失望先 Central 切籠店，即係同香港一模一樣。係啊，其實我覺得係真係有，今日係因為 first launch 可能有香港師傅嚟整，就係香港嘅味道。係嘛？我見到啲汁都爆晒出嚟喎，唔簡單喎。試下呢個真係。另外2種味已經到咗啦，一個係 truffle 黑松露同埋麻辣，耶！我試麻辣。
你未上機食？哇！爆晒汁啦已經，哎呀！筷子功嘅考量啦，呢個就好渣。耶！我以為咧佢上面黑色係黑松露一開始，但係真啲係芝麻。哇！唔得好嘢，好嘢！你試下佢，我嚟啊！咁咬一個小口先。哇！你睇下佢啲麻辣汁咧都幾多。OK， 好。我第一次食呢個紅滷味啦，好味喎呢個。係嘛？佢咪好似你食成日 pizza 都係食原味咁咯。pizza 咁樣味啊？Truffle pizza。佢好味。我呢個麻辣咧都，我覺得佢麻辣嘅辣度係啱啱好嘅，就唔會一咬落去咧嗰啲汁咧係太過麻辣，你就食唔到佢嘅。呢個係啱啱好，又幾椰味嘅，我覺得。我想俾大家睇下咧，其實佢個入邊嘅豬肉咧，佢有埋啲辣椒喺入邊喎。其實咧都係有真材實料㗎，唔係淨得豬肉同埋嗰啲麻辣油咁樣，麻辣醬係冇正啦。好多謝啱啱長興嘅邀請咧，去試佢哋啱啱第一間開咗喺曼谷嘅店啦。咁啊，啲生煎包咧真係原汁原味嘅香港味道。咁食完啦，咁啊 Central 次郎呢度其實方便嘅位咧，就係佢其實可以由 Central World 機上再行過嚟呢一度啦。咁咧後面嘅通道咧，仲可以直接連去呢個嘅 Central Embassy 添，所以非常方便。隨住聖誕節就嚟啦，越嚟越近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或者 plan 咗嚟曼谷去過你嘅聖誕節，或者感受下呢個聖誕氣氛咧，就我覺得係一個非常啱嘅時候，因為其實而家曼谷好多地方都開始已經佈置咗好多聖誕裝飾，好似後面呢一度咁樣都好靚嘅。好，咁啊，今集嘅時間嚟到呢一度啦，大家唔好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埋我 channel 同埋鐘仔啊，拜拜。